屋企對面咧就係橫琴口岸嘅方向啦。如果你仲喺度睇緊橫琴嗰啲二手樓3-4萬蚊嘅話咧，我勸你唔使睇啦，因為呢個樓盤咧70年嘅純住宅，原價咧係3萬8，依家折後最平嗰套咧28000幾咧就可以攞低啦。樓盤咧已經起好晒噶啦，整體已經落成啦，喺度做緊呢個內部裝修嘅。依家首期咧圍到30零個咧就可以攞低一套2房嘅單位，首期40萬出頭咧就可以攞低一套3房啦。全屋咧係帶埋精裝修交樓嘅。樓下咧係10萬平方嘅呢個商業街啦，同埋托兒所啊、幼兒園啊配套都係有嘅。而且咧屋企樓下咧就係橫琴嘅呢個花海長廊啊，一落樓咧就係呢個公園可以露營啦。跟住鏡頭一齊上現場睇睇。其實我覺得橫琴嘅樓價咧應該跌到差唔多噶啦，依家首期40萬咧就可以攞低呢套一扇冇遮擋嘅呢個江景房啊，70年嘅純住宅，對面咧就係橫琴口岸嘅方向啦。今日我哋睇呢個單位咧係產權面積啊97個平方，你可以睇到呢個位置咧，全部都係你自己入戶嘅，一整面嘅飄窗位啦，對面咧呢啲景觀咧係一線冇遮擋，而且係永久嘅景觀嘅。OK， 廚房咧依家睇到所有嘢咧都係交樓標準啊，出邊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嘅，97平方3房2個洗手間。嗱，其實呢套樓咧講真嚟講係唔需要開燈嘅，整體咧佢個採光面都係比較好啦。而且啊，呢套樓個樓間距咧特別闊，去到前面嗰棟咧去到100幾米嘅，隔離咧仲係可以睇到濕地公園啦，同埋呢啲一線冇遮擋嘅，呢啲船依家都喺度開緊嘅。OK， 講真使用率咧係比較低嘅，呢度可以做翻個衣櫃。呢個主人房都係望呢啲一線冇遮擋嘅海景嘅，呢個洗手間睇到嘅所有嘢都係交樓標準啦，帶埋全屋嘅中央冷氣嘅。OK。首期咧，依家圍到40萬咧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原價咧係3萬6，依家折後最平嗰套咧，我幫你計過啊，大概咧係2萬8就可以攞低啦。橫琴嘅純住宅啊，翻關口嘅話咧，亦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啫。橫琴關口啊，澳門街坊啦，如果係買呢度咧，就可以用單牌車嘅呢個名額噶啦。而且咧呢個講緊嘅價錢咧，同新街坊係差唔多嘅啫。我會一直發上盤，直至到屏幕前嘅你都擁有為止。Thank you。